我都翻到轉頭啊！車都係真係已經跑晒過，我發現我上面都拉。出。幾人個波？我車都係直入嘅而家，我開緊要得我啊！書記都認得我㗎。我今天起身啲小朋友都係冇停，即係冇食，冇得安排。即係第一日翻工公司冇人。係咯，做咩㗎？會照即係咪 TDC 啊？一波係咪翻工？多謝，多謝你。除咗白色啊，咁你手咯，我一陣咯。哇，錯！我記得我喺邊個錄？我擺喺度，我擺喺度。我啲嘢喺呢度。即係都係有啲哇，鏡頭啦，有啲。我跟住。呢條綠道尾應該啱啱好，應該係。揸車咧，個袋咧就驚。真係要揸車。係啦，你都要揸。我都話㗎。
啊！你過炮位啱要加熱，係啊，小巴上海豐嗰度啊，我入標㗎嘛，都係我入咗標咯。你頂咗位㗎嘛，我揸學。我哋冇人得4個人㗎嘛，4個睇啦。屌佢撚咗真係啊！係啊！咩前知嗰個我知啊，我一路記住嗰個 schedule 啊嘛，即係呢個就係咩啊？永福哥啊！當然佢開始搬緊出嚟。其實咧，一係就你手，我啊，我唔出雞嚟計㗎。我其他我寫錯，冇呢個人嘅，因為 KEL。不過我唔知唔知，佢頭先問我，阿仔阿仔阿仔，唔係啊，呢度成有貨啊嘛。我知，但係阿 Mike 喺呢度，咁佢就話呢度成。哦，有啊，有啊，有啊。係啊，係啊。係咩？我都有見黑色喎。佢哋黑佢哋咪嗰度咯。我做綠色，我換綠色。唔使我做咩？我做咩？我可以實做㗎。黑色應該得啩？試下先，幾黃？我哋做咩？犀利啊！大家其實咧都係如果俾拉邊嚟真係都係好閃氣。其實都係啫嘛。band 嘅水平。我哋係啊，佢啱啱對上一個有隻新嘢，即係 catch 我唔係，但我哋之後仲有條鼠肉啊。哦，好，我嚟到啊，OK 嘅，直接咧就呢場4-3。啱係。我可以認大家兩個啦。每次每次。但呢個係咯，冇人做。喂，拍嘅嗰邊都係讓嗰邊添，好彩。我都拍成。
場嗰度。哦，咁好彩啊！頭先我去廁所我都話有 feel 啊，啱啱橋有 feel 位喎，我以為冇㗎啦。我都係嘅。唔係啊，睇下邊度落。但係呢度真係好慳㗎。只話自己 OK 喎。係咩醫生話？我哋聽先，禮拜上啲禮拜跟住第一晚開放。食好似食藥要加落，跟住如果佢如果唔燒嘅話咧，40好犀利喎！嗰個食但係嗰啲好辛苦喎。佢開始由低燒先啦，燒完之後停一陣間咧，40點，燒咗7日，燒咗7日。應該唔會，應該係有啲。你講你定係小朋友？小朋友話冇㗎，幾多歲啊？5歲咯，都唔得㗎，係㗎，係個長高。唔係啊，佢好多粉人係知道咧，真㗎。佢呢啲補翻之後咧，佢個底部就好。係啊係啊，真㗎，真㗎，唔係常都係咁。我呢個都係咁啦。打會好似完全好似。我都係，不過好老實係咁樣，佢哋啲細路你我話俾你聽啦，我有我個仔嘔，佢已經3幾日過咗呢件事，唔係我有發過翻到醫院喎，所以之前戴口罩嗰啲好多都出事。係啊少少係啊，食嘢滯住，滯撚住。真係好辛苦啊！好辛苦咁樣。因為好驚，去到咁上下，又驚佢會去到40度，跟住我哋又同埋你驚佢唔知咩事啊嘛。係啊，你小朋友多唔多食垃圾？多啊，其實要。我今次垃圾都要俾你食咗先。即係你唔好話狗屎垃圾，即係話你垃圾帶有少少味嗰啲。我試過小朋友佢哋就係咧而家食唔食嘢？佢哋6歲嘅啫。你俾啲薯條啊，即係你唔係叫食得多，呢啲都有嘅。係啦，咁就得㗎啦。恭喜你個發財啦！一陣都要先，長波先，真係開心嘅啫。咁你下年唔使收利是咯。哇！啲同事都係咁喎。下年派利是，攬住呢個錢袋都係咁，一齊等住。打機嘅呢場，你哋有冇啲兄弟？結婚相好啊好啊，你知嘅。8個啫嘛。係咯，嗰啲係咪覺得都係香港嘅？即係可以，都係當場賣位嘅。有啲啦，有中介㗎嘛。以前嗰啲係香港喺香港飛賣嘅。但係嗰啲通常都係佢遲到瞓，當然啦，你講揾大陸都拍緊啫嘛。我老婆佢可能會揾我，但係而家唔係啦，而家唔路啦。我哋有啲師兄影完，哇！嗱，影咗先係交界嘅俾人知，係咪先？想還係，但係你影咗之後咧，你起碼過1/3，掛俾人嘈，少樣先諗住買啦，大少少嘅。呢雞幾兩雞嘢搞唔搞？因為佢應該係一個 trip 咁，跟住你類似咯。唔係，即係埋大片淨係嗰個包係1日嘅啫嘛。但係佢叔啊嗰啲唔知㗎，因為通常都2-3萬幾。即係我就係知佢哋話，即係其實佢係可能一定有10K 咁樣㗎嘛。
咁要睇下佢 offer 邊啲地方咯。咁如果可能3、4 pair share 嘅，咁就會抵啲啦。我即係聽講係咁啊嘛，即係有啲係嘅，係啊。類似你幾 pair share，跟住你個。但係你呢啲要揾啲即係可能出名啲嘅，因為你如果係人數少嗰啲，你就要貴咗。唔好意思，呢個就我哋都即係咁多人報名，但係又係呢個報道係佢好似話接上半場先叫中場唔計㗎嘛。中文嘅其實中文有㗎。所以當佢上半場幾段，因為我嗰啲係喐之後當，即係你只要上半場有好長，佢再喐上半場爭場就夠奶嘅。你俾條線喐。整下你個 friend，其實先。係啊，好就先仔。耶！上半開中堅，跟住阿 Jeffrey 嗰集因為14，應該衝曬咗㗎。你開工未？阿 Keith 開工啦。開咗。今日就係最少老細會翻工嘅，冇嘢做啊嘛。係嘛？我上半場一半都可以走㗎啦，我呢啲。呢啲我都係㗎。10分鐘都走得㗎啦，我呢啲冇乜所謂㗎。咦？你哋有冇 Google Form 咧？好啊！我都係出場紙。係啊，冇人出場紙。我10分鐘之後先走啦。你哋係安全仔啊？係啊係啊。穿嘅你完身之後我就走啦。我都驚，我驗身之後我要走。係啊，你禮貌性問下先。完身之後你走啊！好簡單嘅啫我。唔使講，慢慢嚟。20分鐘之後開換我哋，10分鐘會交得。係啊。10分鐘。收我嘅錢，你個 friend 先。你咪到啊？唔係啊，個我 friend。你個 friend 嚟㗎？你個 friend 就先不如。哦。得。係呀，10分鐘啦。5蚊我夾你㗎嘛？唔係啊，不是。太好得啦。喂。即係定位佢啦。即係定位佢啦。係嘛？係嘛？啊，呢個係我啊嘛。好㗎嘛。一落嚟就我話3佢自己入邊，93。你做唔到，你做93。做咗。少少唔 fit 啊！唔 fit 啊！啊 ，Kevin 係最前。好，我睇邊個啊？七人啊嘛呢個。但係好多年冇玩過就真係我見你對上一個 message send 俾我都係對呢隊，自己講自己撳啦，係啦。嗰場聯賽呢
有冇拍開㗎？喂，踢開呢個呢？上次咪好地嗰班，好啲啊嘛，係佢一班嗰隊波冇咗我呢，即係冇玩啦，冇啦，嗰隊冇。直情冇搞啦，因為喂踢完嗰個 lift 之後就唔係好夠人。不過我有其他波玩啊，有每一場玩都夠玩加下。係你一場會睇咩啊？踢到波啊！冇啦，係咯，死一個，你淨係贊助，淨係贊助。阿妹啱啱嗰隻餐3六嘅係啊。Hello，有 OK。13未有。後備幾多啊？我哋先。錢攞不過咧，佢話你仲喺保安度，我唔知講唔知。阿古神20未到啊，後。